喂，考啱，好多人淨係識得睇球場上面嘅古古利拉 Cucurella， 一頭爆炸頭喺左路狂奔搶球慶祝，但係冇乜人知球場外面佢仲有一個更大嘅戰場。係啊，我踢得好係球星，但係一個男人喺屋企面對住個仔嘅自閉症，冇得逃避，冇得轉會，嗰種耐性同愛先至係真偉大。聚光燈照住草地，呢度係成萬人嘅尖叫聲。左路密不透風，佢用盡全力去奔命，全場拍爛手掌讚佢腳法真係好靚。但係返到屋企脫下球衣，面對住冷清。13個月大呢個世界開始有啲唔妥，叫個命冇反應，眼神永遠唔會對眼我。點解會咁嘅？每日收工返到去係咁避，係咁推拖。兩公婆睇住個仔喺房入面，淨係得返眼淚交織嘅河。個醫生終於開口講出嗰個心碎嘅詞，自閉症3個字，彷彿世界停止咗一時。彷徨、恐懼、自責，究竟係邊個嘅錯？但係喊完之後，呢度都播我唔間有我喺度坐。球場嘅英雄喺屋企，係偉大嘅老豆，收起晒所有借口，陪你慢慢咁漫遊。世界或者好嘈，睇你唔明嘅人都好厚，但係爸爸會學識放低步伐，牽住你手，唔使你改變自己嚟融入我嘅地球，我會用我嘅一生走進你嘅溫柔。搬去第二個城市，重新適應過新嘅環境，為咗揾一間學校幾辛苦都係一種命運。冇得分嘅夜晚輪流照顧，唔准有怨言，呢啲壓力隨時可以令一頭家喺度瓦解失眠。但係 Claudia 同 Mark 佢哋選擇行埋一邊，爹哋長將我哋一齊靠，唔會行開半步肩。馬地友講多咗一個字口，好似拎個酒杯咁開心，哪怕只係微小嘅進步喺呢度都係奇蹟咁深。出面啲人市區爆炸頭走位有幾咁靈活，但我最深刻嘅畫面係佢攬住個仔嗰個溫柔角落。贏咗歐聯又如何？呢場仗先至係終極嘅考驗。為咗個仔，佢願意將成個世界放喺一邊。球場嘅英雄喺屋企，係偉大嘅老豆，收起晒所有藉口，陪你慢慢咁漫遊。世界或者好嘈，睇你唔明嘅人都好厚，但係爸爸會學識放低步伐，牽住你手，唔使你改變自己嚟融入我嘅地球，我會用我嘅一生走進你嘅溫柔。好多人話足球係圓嘅，人生都係，但係有一種愛唔使計分，唔使計時間。只你肯用耐心去聽，用步伐去認，呢個球種我嘅父親，佢演繹緊全世界最重要嘅本能。你只有爸爸永遠陪住你行。